Hello， 今條片咧會同我爸爸媽媽一齊去杜拜。杜拜係阿拉伯聯合酋長國中入邊最多人口嘅其中一個城市，亦都係中東最主要嘅金融經濟嘅中心。由於杜拜嘅地理位置咧喺歐洲同埋亞洲之間，亦都係唔少航班轉機嘅中途站。今次咧會同大家一齊探索下呢一個地方。由於同爸爸媽媽一齊嚟，加上呢度地大，街外有沙塵滾滾，咁今次嘅交通咧主要都係 call Uber， 方便老人家。朝頭早瞓醒咧，落咗樓下食個早餐先。酒店嘅早餐咧好豐富，有基本嘅西式蛋啊、薯餅、焗豆、牛角包等等，亦都有中式嘅炒粉麵飯，更加有呢啲自製嘅湯麵，有啲菜啊，甚至雲耳、冬菇、魚蛋都有，又有唔同種類嘅芝士、雪糕、果汁、生果，都係有好多選擇。食飽飽，我哋就出發去第一站啦。我哋先去朱美拉公共海灘去睇帆船酒店。咁我哋咧冇入到去帆船酒店，淨係喺沙灘行下。帆船酒店咧可以話係全世界最奢華嘅7星級酒店，喺波斯灣嘅人工島上邊。咁佢哋都有自己嘅私人沙灘，而我哋咧就喺出邊嘅公共沙灘咧都可以欣賞到帆船酒店。嗰日咧真係萬里無雲，好熱同好曬。咁我哋行咗一陣咧就坐車走路。之後就去咗杜拜摩，係杜拜最大型嘅商場，大到咧我爸爸都行到有啲攰啊。咁我哋就直接去咗睇水族館，我哋都係冇入到場嘅，淨係喺水族館嘅前面玻璃睇下。個玻璃咧都係全世界最大嘅水族館觀景窗。之後我哋就去咗舊城區嘅噴水池，咁嗰度咧就可以睇到哈利法塔。哈利法塔咧係全世界最高嘅建築物，今次我哋都係冇上去，喺下面睇咧已經感受到佢嘅高度同埋壯觀。我哋影咗幾張相咧，都係入返室內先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連續睇咗幾個景點，加上天氣又熱，兩路都已經攰啦。我哋就返咗酒店休息。去到黃昏時間呢，我哋先出發去睇沙漠。去沙漠呢，我哋都係跟團喺 Klook 度買飛，490蚊3個人，即係每人163蚊。我覺得都幾抵嘅。咁呢一個呢係傍晚至夜晚嘅團，唔包酒店接送。我哋先去某個地方集合上車，咁架車呢就會兜幾個唔同嘅點啦，就接唔同嘅團友上車。車咗大約差唔多成個鐘呢，去到沙漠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落旅遊巴，然後上一架白色嘅私家車咧，就去沙漠度玩衝浪。呢一個咧，一定要扣好安全帶同埋捉緊扶手啊，因為真係實在太刺激啦！安全帶啊！
去到後期呢，我都覺得呢個衝浪有少少頂唔順啦。終於可以落車唞下氣，接近日落嘅沙漠呢都幾靚㗎。我哋喺沙漠停留嘅時間呢非常之短，我諗大約只係15分鐘到，影相嘅時間都唔係好夠喎。俾團長呢趕上車之後，佢哋車咗我哋落山，嚟到呢一個呢有4驅車啦、騎駱駝啦同埋手信嘅地方。咁呢啲呢都要額外加錢呢先可以玩，我哋都冇咩興趣。咁我哋都去下廁所啊，周圍睇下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停留咗喺度呢，差唔多大半個鐘，但係冇咩好做。入夜嘅時間呢，我哋就終於去另一個營地啦。咁嗰度嘅位置呢，喺沙漠入邊比較入，仲要落車行一段時間呢，再轉車。你以前嚟過咩？我嚟過，要嚟過呢度啊？嚟到呢度，佢哋會安排位置俾我哋，咁我哋就坐喺度咧睇表演啦，同埋等食晚餐。咁嗰度有水啦、咖啡、茶都可以免費拎嘅，同埋有啲小食可以排隊拎，要等夜少少咧先至有晚餐。Okay, thank you。咁而晚餐呢，就係自助嘅形式，咁大家都係要排隊出去拎，有啲中東嘅炒飯啊、沙律、串燒等等，食物嘅質素呢，非常之一般，當食飽肚就好啦。睇完表演之後呢，我哋就坐車出返去市中心啦。咁我爸爸媽媽呢已經非常之攰啦。其實佢哋一早都想走，我自己都係。但係因為跟團嘅關係，加上我哋喺沙漠嘅中央，係好難自己走到。但冇辦法啦，去沙漠又好難自己去嘅，都係要跟團。成個體驗呢，我哋就覺得一般啦。停留喺沙漠影相嘅時間太短，留我哋喺買手信嘅地方嘅時間呢又太長。表演都 OK， 但係等晚餐呢就有啲耐。不過價錢都合理嘅，仲包咗2程來回市中心嘅車。如果想睇下沙漠都係可以嘅。入面嗰個啊，經過幾次啊？杜拜舊城區係一個傳統嘅地方，喺河南嘅隔離。咁而家咧主要係做遊客生意嘅市集。佢哋見到我哋呢啲亞洲嘅面孔啊，已經不斷用各種嘅語言撩我哋。我哋都係走馬看花，急急腳咁走。咁呢度分咗幾個區域，有賣香料啦、糖果、衣服、手信等等。take a picture. Hello. Yes, all spices are from. 亦都有另一條街咧係賣黃金，我哋行下睇下都係冇咩收穫。呢度買嘢呢要大開殺價，佢哋見我哋遊客嘅樣呢，通常都會開價好高，然後我哋呢需要同佢哋討價還價，我就唔太中意呢一種嘅買賣方式，所以都係冇買嘢。望過嚟。兩路都攰啦，帶咗佢哋返酒店休息，游下水，曬下太陽。同老人家一齊去玩呢，千祈唔好安排太多行程，最緊要呢有好嘅嘢食啦，同埋有充足嘅休息時間。希望之後會再有多啲機會同爸爸媽媽一齊去玩啦。咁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